啊？呢啲係咪竹芋啊？係啊，點樣揀好啊？呢啲咩啊？呢啲點樣揀啊？揀即係邊啲靚啊？肥啲啲嘅。係攞上呢度。啊，你揀到。哦，肥身啲嘅。係啊，呢啲多肉啲啊嘛。哦。冇咁多筋啊嘛。煲咩好啊？煲紅蘿蔔粟米又得，煲五指毛肚又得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唔該。睇材料前，麻煩各位訂閱同撳。大火滾開後轉細火煲多2個鐘就搞掂啦。呢個湯清甜美味，老少皆宜。做法簡單，各位有時間都試下。今次就分享到呢度，下次見啦喂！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啊！